我成日脾虛濕重點算好啊？其實身體唔係幾好嘅人咧，基本上都會脾虛濕重噶。我教你個簡單又實用嘅方法啦。枕頭邊放一樣嘢，一邊聞住氣味，一邊對脾胃好。呢條視頻我發一次就冇一次，可能係呢個方法佢又平又電水啊，又唔知當咗邊個財路啦。你刷到呢條視頻嘅話，說明你個運氣真係好啦。幾十萬個人入邊就係得一個人先可以刷到啫。但係你都要應承我，你唔好淨係點讚啊，你自己一定要記低啦。大家明嘅，俾啲有心人見到嘅話，呢條視頻可能好快就會冇見噶啦。呢個係傳承咗1000幾年嘅千古名方嚟嘅，係我哋老祖宗留低嘅智慧啊！1000幾年前老祖宗就喺度用噶啦，本身就應該俾我哋普通老百姓用嘅，就應該俾更多人知道，更多人用先得噶。關鍵係佢冇使幾多錢啊！你哋記住啦，蒼實、八字、丁香每樣10克，將佢哋搗碎，咁樣方便散味，然後裝埋一齊，整成個咁樣嘅小香囊。平時你就將佢帶喺身上，擺喺包包度，瞓覺嘅時候就放喺枕頭邊度，亦都可以掛車入邊一個嘅，辦公室又可以放一個，聞一聞芳香發散，聞住脾胃就舒服晒噶啦。如果唔識整又懶得整嘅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帶背號嘅呢個成品啊，帶翻去直接用就得噶啦，一家大細都啱用噶。